Hello，好耐冇見，尋股平標嗱。今次標咧就比較多，咁片都今次就試下一次過出晒去啦。咁今次都有幾隻筍嘢嘅，咁慢慢逐一介紹啦。今日都有成8隻標，咁望一望先，可以望下熒光幕睇下先啦。等我準備少少嘢。咁啊，星期六應該都有節目，咁就有時間又望下啦。大家就擺開少少先，逐一介紹。今日條片會長啲，8隻標，咁就望到2隻靚仔嘅，近距離先。咁就呢2隻都靚仔嘅。調翻轉啦，兩隻都係倉 NOS 舊倉底，咁都係石英啦。你見到呢啲好類似啲麻布咁樣標帶，係啦。拍攝手法就盡量改善啦，希望大家原諒啦。咁就係啦，呢個牌子石英啦 ，NOS 啦，37mm，咁每一隻就250蚊。咁啊，近距離睇下先，靚仔嘅，有呢啲麻布咯，都新淨嘅，係啦。咁就上手睇下先啦，都幾過癮喎，橡筋咁樣嘅好似。咁啊，遠少少，過癮嘅。咁啊，250蚊啦，抵玩。有杏色同呢個藍色加呢個標帶，咁就每隻250，連呢啲 label 都仲有嘅。咁2個色通啦，睇下自己任君選擇啦。250蚊。再嚟一隻，望下隻標先。望一望先，呢隻叫做 iWatch 啦。咁咧，你望到條帶都好似啲皮帶咁嘅。咁就 iWatch 啦，45mm，飛行員款式，未使用過，銅色不鏽標廠，6點日曆。咁就近睇下先，大隻嘅。咁啊，上手係咁嘅，大隻少少啦，你望到。因為我手比較幼，大隻少少，350蚊啦。咁啊，石英呢啲帶咧，你見到都靚仔嘅，係啦 ，iWatch 咯。哇，條皮帶仲好新淨，呢度紙都未搣嘅。咁啊，粒的啦，350蚊啦，返工帶都得，簡簡單單啦，呢啲就 casual 款。咁就特別啲啦，頸鏈型頸鏈咁啦，
好似頸鏈式嘅錶啦。頸鏈式近距離睇下先，有日期啦。咁就係石英嘅，石英啦，瑞士機芯啦，環沙銀面啦。我睇得唔係好清楚，唔好意思。真鑽字啦，29mm 高級風似頸鏈金鋼，設計師品牌。個感覺似啲奢侈珠寶風格，580 29mm。你見到有日期啦，當頸鏈啦，送俾人咯，呢啲可以。好特別嘅，你望到佢裏邊嗰啲粒粒咧，好似鑽石咁嘅，嗰啲1、2、3、4、5啊，好似粒鑽石咁嘅。咁啊近距離少少啦，係啦，咁啊睇得清楚啲，好似鑽石呢啲。咁啊係啦，你見到下邊寫住瑞士機芯啦，係啦。好少見呢啲而家我都得意嘅，個人嘅580蚊，咁啊擺埋邊先。到呢隻啦，哇成隻勞力士咁啊，係嘛？似唔似啲咩勞力士潛艇式嗰啲款啊？咁就不過唔係勞力士。咁啊呢個牌子啊，先達石英40mm。咁啊近啲先，17.5cm 闊啊！呢個即係嗰個手腕啊，全原裝轉圈4嚿水，二手幾隻。咁啊雖然二手，咁咧二手得嚟咧，都唔係話真係咁殘，真係成隻勞力士咁樣。側邊啦，呢粒的係咪叫做？我講錶啫，我都即係有時啲客都問我你乜都唔識，我話係啊，真係乜都唔識嘅，咁就見諒啦。咁要學咯，呢啲咯，都學咗好多嘢。不過有時啲客出嚟交收錶咧，都傾咗好多嘢，唔錯嘅，佢哋都分享咗好多意見俾我，都多謝晒啊！咁啊成隻勞力士咁啦，但又唔係假嘢，咁呢啲係呢個另一個牌子抄勞力士咁啦。咁咧，我都啱喎。咦，我都 fit 喎條帶，估唔到，係喎，我都啱戴喎。OK 喎，係啦，咁就真係幼少少喎。如果我都啱戴嘅話，即係個手腕嗰個位都應該係17.5cm，應該係幼少少隻手要。咁啊近距離睇下，咁呢啲自己可以係咪可以加長條帶啊？不過我啲客咧好多都自己識換帶啊、改帶，好叻。咁啊4嚿水啦，呢啲4嚿水唔使點諗啦，經濟。咁啊今日又做隻國產嘢，呢隻錶帶咧之前都有幾隻款都有。之前上幾個咩上海鑽石都係呢啲錶帶，之前靚嘅一條錶帶，唔渣㗎，唔差㗎。咁就呢隻就叫做布石花，布石花啦，係啦。咁就上鏈嘅。NOS 未使用過，35mm 待用黑殼，後邊即係黑殼，即係嗰個底色啊。12個錶面，450蚊。咁啊近距離啦，係啦，中國上海寫住。
有嗰啲針啦，你見到嗰啲叫做12角嘅標圖，有日期，咁啊靚仔啊幾得意喎！呢粒嘢係咁樣個粒花，有粒花，同埋佢呢啲好似黑鋼嗰啲咁樣啊，呢個幾特別，係黑鋼咁。明別呢張紙就靚仔嘅，咁啊上手啦，450，OK 喎，上手油。呢啲款其實又戴落去又唔似好大，好國產，即係唔好講到話大陸咁肉酸啦個名，又唔係好國產喎，幾 OK 喎。咁啊450蚊 NOS 倉底啦，咁啊仲有兩隻。呢隻俾你睇個樣先，我揾啲資料先。幾特別嘅一個底色，見到係淡黃嘅面啊，水鑽字。哇！呢個好靚，裏邊你見到一粒粒粒咧，好似鑽石咁咧，就水鑽字。36mm，即係呢個勁啦。代用精工靚錶帶，依條自動33鎖自動上鏈機芯，我都唔知咩嚟，照讀啦。因為張紙仔嘅內容咧，其實就絕對係正確嘅。咁有時啲人問翻張紙嗰啲內容啲嘢咧，我盡量解答你啦，因為我都唔識嘅。咁但係一定係保證係啱嘅，裏邊啲嘢係啦。靚嘅，你睇下啦，哇，好靚喎！呢啲鑽石咁喎，咁又唔浮誇喎，但係鑽石得嚟，即係又唔會覺得會好似好誇嗰種感覺咯。自動嘅呢隻都值得買，唔好話買啦，即係買嚟收藏都好啊！呢啲550咁嘅，係啦。靚啊，靚仔隻，咁啊最後呢隻啦，呢隻都係我覺得今日嚟講都算精選，都係靚，都係應該出街之後好快俾人買㗎啦。Vicon 呢個牌子相機係見得多，手錶我第一次見，咁啊自動啦，勞力士1601款式我都唔知咩嚟嘅，咁就即係照面讀啦，35mm 代用帶。靚牙圈應該係咪指呢個圈啊？靚牙圈，穩跳日曆850蚊，近距離睇下先。有時啲客咧嚟買，咁啊當面交收嘅時候，有啲客都會。咁啊，自己睇清楚啦，因為過手不回嘅，咁都 OK 嘅。我自己嗰啲貨全部都正常嘅，唔使擔心，唔係啲咩老鼠貨啊、假嘢嗰啲，唔玩呢啲嘢本身都。有啲客都問過呢啲嘢，不過有時啲客都攞埋啲放大鏡嚟睇，得意嘅呢隻都你見啲針啊，所有嘢都值得收藏。咁啊，睇下先。有粒的啦，的嗰度好似係有個英文字嘅，係啦，有英文字嘅。個英文字寫住 R 啊，係啦，見到啊 R， 係啦。咁啊唔同角度咯，呢隻 OK 咋，850咯。好少一次過條片咁長咯，因為近來都比較忙咯，有時間拍片就一次過拍晒啦。咁同埋就啲片上咗上去，我諗有時啲客都唔知會唔會再一次過翻睇啊。咁就可能條片長少少啦，咁咪一次過睇咯。咁啊，今日就8隻錶，咁就再 zoom 一 zoom 俾大家睇下。咁有興趣就可以截圖啦，截翻個圖，你想要邊隻錶，咁就留言啦，俾我李小姐啦。
咁嗰個條片嘅頁面嗰度描述都會有錶嘅價錢啦、聯絡 WhatsApp 我嘅電話啦。咁就而正價貨品，即係而家依啲價錢呢啲咧，全部都係可以東鐵火車站嘅原市交收嘅。咁你想我寄俾你都得嘅，咁就到付啦。咁啊睇啱咗，有幾隻可能睇啱咗特別喎。咁啊又想即係我呢度冇排隊嘅，咁直接啦，轉數快 PayMe 落訂100蚊就邊個落訂先就可以同你排啦。係啦，咁就今日介紹咁多，睇一近再俾大家睇睇啲錶先。咁啊送翻次序俾大家睇睇先啦。咁你可能方便你哋截圖啊。呢隻250，抵玩啦，250蚊。呢個牌子以前係買衫，曾幾何時都 hit 過。iWatch 啦，呢隻350。咁啊頸鏈啦，頸鏈式呢隻580。好似勞力士呢隻啦，400。寶石花上海450。淡黃色550。麗確850。咁就歡迎大家嘥咗成10，唔好話嘥啦，及下啲錶都好嘅，好似睇靚女咁啊。咁就有興趣留言啦。咁如果希望都做到每個禮拜出到條片啦，咁都要睇下攞貨嗰個俾唔俾到貨我，同埋我有冇時間拍片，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有其他嘢做緊。係啦，咁就多謝大家收看啦。今日係咁多先，拜拜。